前一排咧就去咗深圳啦，去咗個俄羅斯嗰啲公司嘅咩超級市場度買咗啲貨嘅，買咗啲產品嘅。咁今日咧就示範一下佢係乜嘢啦。其實買咗唔係太多啫，就買咗啲套娃嘅，咁係屬於俄羅斯啲特色嘅工藝品啦。咁啊睇睇佢點樣啦。嗱，套娃咧你見到我個影像啦，就有大有細嘅，有啲咧套成10套啊，10個娃都有嘅，有啲8個啊。起碼都5、6個嘅，咁我買咗一個細細地㗎啦。咁而家咧朋友都幫手嚟睇睇，麻煩你將佢套一套俾大家睇下啦。係啦，咁而家咧佢有大有細嘅，而家咧就將個細嘅就藏落個第二細嗰度咯。佢有啲成10幾套都有㗎，做得好精緻㗎。咁我真係諗住買嚟玩下，所以就變咗即係買個5層㗎咯。係啦，咁麻煩你再套埋第3層啦，即係套成一個形咁咯。好啦，咁就將套埋呢度啦。係啦，咁就套到最大一個。我買咗個5層嘅啫。係，咁你見到大家都見到嗬，都幾靚㗎喎，都幾靚㗎吓。咁除咗個套娃公仔買咗之外咧，咁啊買咗個俄羅斯嗰啲製造嗰啲袋咯。咁佢亦都係啲環保咁樣，有拉鏈㗎，套都幾好，又唔係太貴嘅。睇下。咦，係啦，擺翻靚少少俾大家睇下啦。可能話咦幾靚喎，佢呢個價錢好似都唔係好貴嘅啫，好似如果冇記錯得20零30蚊之類，總之應該都唔夠啊40嘅，唔記得咗。可唔可以睇一睇反啦？反入邊有咩咧？係啦，原來有把梳嘅喎，係有嘅梳，同埋咧我都講咗下，同埋呢度咧係好似係有個鏡喎。即係連梳連鏡嘅套裝嚟嘅嚇，都幾靚。一個咧就有嚿俄羅斯嘅番梘喎，咁都幾得意嘅嚇。咁呢度咧買咗啲食物嘅，不過點解影到咁少咧？因為已經食咗啦。